呢啲就慳啲功夫咯。呢啲就白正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叻仔廚房。今集我哋又係時候煲湯嘅時候啦。咁今集呢款湯咧係一個素湯嚟嘅。咁主要咧就係材料簡單啊、平靚正啊，有好多唔同嘅功效，例如係通血管啊、寧心安神啊、健脾胃啊，全部都有晒。總之咧就對啲面色啊、脾胃都非常之咁好。咁煮法咧都會有少少技巧啊，你想整得好飲咁啊，即刻就嚟啦。咁啊攞開晒呢啲嘢先，咁啊因為有好多啲細嘅要點嘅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嗱，我哋講咗個蓮藕先，咁啊我貪懶啦、方便啦、就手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所謂嘅冇泥嘅蓮藕啦。呢啲就慳啲功夫咯。呢啲就白正。正攞你咁啊，白正唔使洗，揀啊，唔使夠啊。我都係用啲雪住佢好靚嘅，唔使滾水啊。揀咗少少唔緊要咯。冇所謂啊，最緊要買嚿蓮藕。咁大家覺得佢咧有冇皮咧？其實你唔好睇佢白淨到咁喎，其實佢係有皮未去嘅喎。咁我翻到嚟嘅時候咧，呢啲咧唔知佢經過啲咩處理，點解可以洗得咁白淨咧？我已經浸咗好耐㗎啦。嗱，咁我哋一樣咧都一定要刨皮喎，盡可能咧即係唔知佢索咗啲咩喺個面度啊嘛。嗱，咁我哋刨晒呢啲皮先啦嚇。厚厚地刨咗浸表皮之後咧，就咁嘅樣嘅。咁我哋即刻咧要切啦。咁有啲咩好睇咧？嗱，我哋呢個位咧，其實佢呢啲蓮藕節咧就有啲止血啊、入藥嘅作用㗎。但係咧，由於佢呢啲白蓮藕唔知佢咩料啊嘛，咁我咧就唔用佢啦。咁啊攞翻去區回收啦，做廚餘啦。咁切開咗呢個節位之後咧，我哋望一望佢喎。咁啊睇下有冇啲淤泥咧積咗喺裏邊。有嘅話或者冇都好啦，我哋都輕輕叫沖一沖佢啦。我見佢都好乾淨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有一件係泥蓮藕嘅話咧，就留翻呢啲節一次過去煲，包你有着數。嗱，咁我哋即刻就要將佢咧切成一啲厚身啲嘅片狀喎。嗱，呢個步驟好緊要啊。咁緊要喺邊度咧？我哋切埋先講。咁啊，切咁大塊到啦，攞翻個平面啦。咁同埋大家又可以，其實我學師嘅時候咧，第一次學揸刀咧都係用蓮藕啊，咁啊切啲薄片，要求咧就係件件都差唔多樣，因為咧貪佢好切，咁同埋咧切嘢咧點先為之切得個蓮藕好咧？就係一塊塊可以切到出嚟嘅。如果你硬砌佢咧，即係由上至下唔係用一個刀鋒切落去咧，咁佢一件蓮藕咧就會斷開咁樣樣嘅。所以學切蓮藕咧都係一個技巧嚟嘅。嗱，呢啲位咧我哋就是但劈開佢算啦。企得唔係咁好嘅，切一切直佢，攞翻平個面，咁啊切埋落去，切幾厚咧？5mm 左右，咁上下都 OK 嘅。切好晒啲蓮藕5mm到，我哋攞翻把重型嘅武器，將佢咧拍鬆佢，咧，咁佢就會咧容易啲鬆開咗裏邊，容易啲出味。咁我哋全部咧都要咁樣去拍佢。咁個好處咧就係你拆都唔係，你切到佢唔係話太過碎咧，唔會話散晒，仲會有呢啲咁嘅成分啊。所以大刀咧就有大刀嘅用處，細刀呢啲咁咧就輕強啲，呢啲咧就夠力啲咁樣樣咯。咁我哋拍晒佢，保證你煲湯個時間咧就會更加之快出味，同埋會起膠嘅。嗱，呢啲太過厚咧比較難劈啊！嗱，劈開佢，全部都咁做就 OK 啦，鬆晒。有啲蓮藕粉幾好，咁個效果啊，煲出嚟嘅稀結度咧都會有所提升嘅。咁食蓮藕又有乜嘢功效咧？咁其實好得意嘅，生食蓮藕咧就能夠係清熱生津、涼血止血、化瘀消腫、解酒止嘔添嘅。咁如果我哋煲湯熟食用又有乜嘢功效咧？就要嚟健脾養胃啦，補氣養血，仲有止瀉嘅效果，所以佢都幾變態㗎。熱有熱食，凍有凍食嘅。拍好晒啲蓮藕，跟住咧就可以加埋呢啲蓮子啦。咁我呢啲咧係新鮮嘅蓮子。10蚊好啦，10蚊啊好。係咯，啲新鮮蓮子。哎呀！夠唔夠先？好啦，呢個10蚊啊！夠啊，一手。係啦，呢個夠，唔夠就倒就夠啊嘛，倒到你中意。10蚊就有咁多啊！咁就嗱，呢啲係新鮮秋月梨啊，係嘛？秋月梨係呢隻，呢隻冰糖蜜月幾鬼抵，20蚊大個。呢隻好食，呢隻冰糖呢隻都係秋。真係開心，20蚊有一份4個。有
份火油。你呢隻有隻白紙嘅，呢隻咧就藍水梨嚟嘅。冇事。啊，唔該你，20蚊4個藍水梨今日食。新鮮嘅蓮子，咁食落去咧個味道當然就會 fresh 啲啦，即係新鮮啲啦。咁浸嘅時候咧浸翻耐啲，同埋咧呢啲蓮子咧裏邊咧係會有支蓮藕心嘅。咁呢啲蓮藕心咧就會有苦同埋寒嘅效果嘅。咁但係最好咧個效果就係要嚟清心火。咁如果你怕苦嘅，就逐粒逐粒剝開佢，搣咗條心佢先至加落去，同埋一定要浸得夠咧，你先至容易煲㗎。如果唔係比較難出味。咁蓮子嘅好處咧，就能夠養心安神、改善失眠、健脾止瀉、固精滋養補虛、健腦強身，仲有降血壓嘅功效㗎。最適合咧就係要嚟滋補虛弱嘅體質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想加強一啲補中益氣、養血安神、護心血嘅效果咧，我哋加翻多一啲嘅紅棗，因為多一啲紅棗咧，由於素湯咧比較冇味啊，所以咧我哋會落翻多丁咁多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怕燥熱啊嗰啲，你就落翻少啲啦。呢次咧係會俾多丁咁多嘅。準備好晒呢3樣材料咧，最後啊得翻呢一個花生啦。咁花生要講多少少，呢啲水我哋唔要啊。咁我哋花生要講啲咩嘢咧？嗱，呢啲花生我哋大概咧要浸2個鐘頭至到4個鐘頭左右。咁啊浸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浸翻耐啲嘅。係啊，如果唔係你好難煲。咁你見佢咧有少少紅色嘅跡象咧，你可以全部留翻晒。所以喺浸嘅時候咧，我哋一般嚟講都要沖乾淨晒佢先至去浸佢。咁呢啲水咧，我哋就可以留翻晒佢。咁點解要留翻晒啊？因為咧啲花生水嘅功效非常之咁好嘅，就有保護心血管嘅健康、腸胃健康、抗氧化、腦部健康同埋記憶力、穩定血糖都一樣得嘅。咁仲有一啲補鈣嘅效果啦。咁其實呢啲資料咧，只需要你去 search 下都有晒呢啲功效噶啦。咁我哋呢一款湯咧就零舍好飲，記住花生起碼都浸2個鐘。如果唔係咧，好難煲得完嘅。好，我哋即刻攞去煲咗佢啦。加晒啲材料落去，你又見到我哋啲蓮藕拍散咗，到個效果就係咁啊！就好似你買蓮藕粉咁樣樣，咁我哋咧就會更加容易可以煲到佢嗰個味道啊、膠質出嚟㗎啦。嗱，真係有少少分別嘅。嗱，跟住之後我哋咧就水滾起計數啦，我哋煲個半鐘頭。咁其實如果你冬天嚟去想驅下寒咧，咪加翻件薑咯。但係如果你好似而家我哋秋天都仲係咁熱嘅，咁就唔使加啦，就咁就 OK 噶啦。同埋啲紅棗要落翻多丁咁多先至夠味㗎，再唔係你加啲栗子落去都 OK 嘅。咁我哋一陣再見啦。好啦，時間嚟到最後嘅2-3分鐘啦，跟住咧，我哋係時候望一望佢個泡泡啊！你睇佢啲豆咧，淨係頭都可以爆到湧晒啲泡，犀利啊！咁我哋即刻咧要開咗佢啦，望下啲顏色有冇同平時嗰啲蓮藕湯有分別啊？就係我哋拍散咗咧，容易煲啊！嗱，跟住我哋落翻少少鹽啦，我呢隻岩鹽俾翻少少先。而家咧啲紅棗味咧都出晒嚟，即係起碼素湯有啲時候咧好鬼寡咧，咁我哋咪落翻啲紅棗落去，攞翻啲甜味冇咁悶咯。嗱，我哋咁啊已經煲好噶啦，湯沙咧就咁嘅，好香啊！千祈唔好睇小我哋啲素菜。咁啊，今次呢款湯咧就啱晒，其實4季都啱啊。最緊要啲血管啊唔通啊。啲面色啊麻麻地啊，個人咧有時尖寒尖凍啊，特別係成日都出入啲冷氣地方，呢啲咪啱晒咯。拍碎晒嗰啲蓮藕就咁樣樣咯，係咪好靚啊？啊，有少少嘅植物油份出咗嚟添。OK， 嗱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一款咁簡單，仲要係咁平嘅湯。咁啊，千祈唔好成日都話啊，你真係成日都煲啲富貴湯喺度呃人啊咁樣。OK， 嗱咁啊，如果中意素湯同埋中意呢一份食譜嘅話咧，記得點讚、留言同埋訂閱頻道。咁我哋得閒咧都可以煮下餸啊、煲下湯啊、整下甜品啊咁樣樣啦。咁啊，預祝大家飲完之後面色紅潤、健康翻晒嚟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正所謂好湯獻給你，願你在心裏啊嘛。嗱，我一聞都好香，即係呢個效果咧，我都係睇書學㗎咋，唔係講笑。睇下上線如水啊，好清好清。
啱味啊！即係清得嚟又有啲甜咁樣咯。咁同埋我哋望下啲蓮子咧，好鬼正。啲蓮子你唔好睇佢好似好完整咁喎，一撳落去咧，嗱呢啲係咩咧？啱啱過完中秋，呢啲咪蓮蓉咯。咁中間嗰支就係苦盡甘來嗰支清心火嗰支蓮心啊，咁樣去攞俾大家睇，好正喎！苦盡甘來，我好中意食蓮子嘅。真係有少少苦咧，好有人生嘅味道啊，有啲苦味咯。OK， 希望大家中意啊！下期片再見，好正，我覺得呢個素湯同埋飲得素湯多，一定有着數啦，人都健康啲，靚啲㗎。拜拜。